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Eva 同 Terry 嘅午宴啊！我係今日嘅司儀，我叫 Billy。Thank you，大家可唔可以繼續俾多啲熱烈掌聲歡迎一對新人啊！佢哋嘅出邊準備好，準備入嚟迎接大家嘅祝福㗎咯喎。咁同時間啦，繼續俾嘅掌聲，我哋嘅奶奶，好靚今日，好靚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嘅外父外母啦，俾多啲掌聲，歡呼聲佢哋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啊，新人入嚟之前，我都介紹少少先啦。咁啊，近年啦就有個 term 世一啊，即係世界第一，甚至宇宙第一添。咁啊，好多人就可能讀書嘅時候就要考第一，我要攞第一名。比賽要爭第一。我做嘢嘅時候可能都想做第一，做最好啊，升職加薪啊嘛。咁啊，好多人就話要做到世一就其實係3分係天才，7分係努力咁樣啦。咁其實今日一對新人咧，就正打破咗呢個定律啦。點解咧？我講Terry 先啦。咁 Terry 當然係今日嘅主角啦。咁另外仲有一個身份係咩咧？原來佢係時間創造者喎。佢點樣創造時間咧？咁佢同我分享嘅時候可能大家未必知啊。Terry 就住喺南區嗰邊啦。咁新娘子 Eva 咧就住喺九龍灣，不過喺薄扶林翻工嘅。喂，咁時間點創造咧？原來新郎哥咧就每日接管送啊，咁每日就接新娘子放工，送佢翻屋企，再翻自己屋企。我聽佢咁樣講完就即刻上網 check 啦。咁薄扶林去九龍灣再去南區要幾耐咧？一程咧最少要1個鐘，一個來回就2個幾3個鐘㗎啦。咁新郎哥佢唔怕辛苦，因為佢朝頭早咧要好早起身翻工㗎，佢唔怕辛苦。佢就用佢嘅努力啦、恒心啦、唔怕辛苦嘅精神啦，創造咗多個二人世界相處嘅時間。咁第二啦，仲有新娘子就本身皮膚好易敏感，咁佢就唔食得牛嘅。但係我哋新郎哥就好中意食牛啊。咁點咧？新郎哥佢為咗新娘子放棄咗隻牛，咁佢就唔食牛啦，佢淨係食雞啊、食魚啊、其他白肉咁樣啦。咁到第3啦，亦都係最重要一 part 啦。咁舊年新娘子就隻眼就做咗個laser 咁樣啦，小手術，始終都擔心嘅風險嘅係咪？咁新娘子做完 laser 出嚟咁擘大眼，佢見到新郎哥喺度等佢，接佢走喎。咁一刻新娘子就覺得呢個男人真係好好，我可以一生一世跟住佢啦。咁到另一邊想又講下 Eva 喎，Eva 又係主角啦，又係今日新娘子咧。佢亦都有另一個角色係咩咧？係所有女士好夢寐以求嘅能力啊！佢有時間逆轉嘅能力。咁當然啦，唔係講青春嗰 part 啦，係講緊因為佢哋啱啱相識嘅時候，其實啱啱過咗新郎哥生日冇幾耐㗎。咁新娘子我唔理啦，過咗又點樣咧？佢就將時間回轉翻去生日嗰刻，幫佢安排一個生日嘅meeting 啦，食餐飯咁樣啦，送上禮物啦，送上驚喜咁。呢一樣嘢令到新郎哥咧都好感動嘅。當然佢哋相識時間裏面，新郎哥都有唔係好舒服嘅時候，病咗。新娘子就好細心照顧啦。以下一句我就直接 call 新郎哥咁講嘅，就話雖然佢煮嘢食啦，都仲有進步嘅空間，但係咧係嗰份感動咧就嚟自佢嘅心機，佢嘅努力。咁因為咁樣啦，佢兩個咧都好自然咁成為咗雙方嘅世一。雖然唔係揾啲特別嘅事情，喺邊我講嗰啲全部都好瑣碎、好小事，但係實際每一件瑣碎、每件小事，只要由心出發嘅話咧，都會好自然，唔使爭，都會成為對方心目中嘅世一㗎啦。一對新人今日亦都去繼續施展佢嗰個時間控制能力㗎。佢做啲咩咧？佢將我哋過去咁多年成長拍拖嘅片段濃縮埋一個短片裏邊，同大家一齊分享嘅。